響摩洛哥嘅里夫山脈中，有一個隱蔽於世嘅小鎮，清新嘅空氣，安靜嘅小巷，淳樸嘅民風，呢度就係舍夫沙曼，我哋又稱為藍城。當我哋一踏入藍城，就被穆斯林呼拜聲吸引住。原來前面有一間清真寺，佢哋每日有5次透過清真寺禮堂上面嘅喇叭召喚附近嘅穆斯林前來祈禱。來到藍城已經係中午時分，我哋第一個節目當然就係食午餐啦。呢間餐廳唔算太大，但係四圍嘅環境非常之好。我相信如果我自己嚟嘅話，我一定唔去揾到呢間餐廳。Good. Thank you. 喺呢間餐廳門口有好多棵橄欖樹，令我諗起係我哋細個嗰陣時一首好流行嘅歌曲《橄欖樹》。不要問我從哪裡來，我的故鄉在遠方。雖然呢，我哋唔係流浪，但係我哋真係來自遠方。食完午餐之後，我哋真真正正開始進入咗藍城。咩啊？呢隻唔知喎，我知呢啲可能整餅嗰啲壓落去，因為佢咁樣嘅，我估㗎咋。刷新㗎。可能係喎，磨死皮。我哋呢邊一個磨死皮。喺呢個世界上有3大關於藍色嘅城市，佢哋分別係希臘嘅聖托里尼、印度嘅焦特布爾，同埋我哋今次到訪嘅摩洛哥嘅舍夫沙曼。呢個位於摩洛哥北面嘅山城，全城以藍色建築為主，如同童話般夢幻，又被稱為沙漠中嘅藍色珍珠。喺呢個小鎮裏邊，古老嘅建築同埋歷史悠久嘅房屋，外牆上深淺交錯嘅藍色，如詩如畫。關於藍色傳統嘅傳說，最早係有逃避逼迫猶太難民帶到呢度，佢哋認為藍色象徵着天空同埋天堂。後嚟佢哋索性將房屋建築都塗成藍色，以此嚟慶祝同埋尊敬上帝。
因為呢度係一個山城，房屋依山勢而建，南北相間嘅房屋錯落山間，波浪形紅色嘅琉璃瓦片屋頂順勢而下，幾座清真寺嘅宣禮塔點綴其間，好似彩色繽紛嘅抽象畫。行走在高低起伏嘅街道上，往往要爬上爬下。我漫步喺舍夫沙曼迂迴曲折嘅街道上，迷失在典型嘅阿拉伯幾何圖案之間。喺街上所聽到嘅語言不單止係阿拉伯語、法文，仲有西班牙文。瞬間你係有時空錯亂嘅感覺。當我哋離開咗呢個美麗嘅小城之後，我喺度諗，摩洛哥嘅美不單只限於撒哈拉，嚟到舍夫沙曼，你去被佢美麗嘅藍色深深吸引。如果你鍾意我今次嘅介紹，請訂閱讚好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